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帶大家睇鋪啦。咁呢間鋪頭呢，我哋幫佢出緊個牌嘅。咁呢，裝修就去到一半啦。咁我哋就落嚟睇一睇佢有冇啲咩需要改進啊，或者執嘅。咁因為聽面咩都未做啊，所以我哋直接 skip 過唔睇。好啦，咁客人呢就申請呢個小食食肆牌照嘅，咁啊做麵檔，咁就開放式水吧啦，冇咩問題。咁我哋見到佢廁所就已經間好咗啦。咁好啦，咁正如大家所見啦，呢度係得個尿兜嘅啫。咁尿廁格個 standard 大細呢，就係1米乘500。咁我哋依家攞把鐳射尺啦，就度一度長同埋寬，咁睇下佢個尺寸足唔足夠啦。咁我哋度完睇一睇就88乘2.3米啊，咁啊完全足夠嘅。咁我哋依家去對面，咁對面呢將會係一個座廁嚟嘅。咁座廁嗰個 standard 呢，就係1.2乘700，就大概尿兜格即少少嘅啫。咁我哋一樣啦，攞把鐳射尺度一度，咁就大概1.3乘1.1，係啦，咁啊完全足夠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嚟食物室啦，咁我哋睇一睇，咁就見到呢度佢做咗照鏡磚，咁就亦都係一個食環裝修指引其中一項嚟嘅。咁就地下就用咗廚房專用嘅紅鋼磚啦，咁牆身呢都鋪咗呢個不鏽鋼板，咁就滿足咗呢個2米高不吸水光滑物料。咁其實風喉啊、冷氣啊、設備其實咩都未裝好嘅，所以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下條片我哋再見，拜拜。